不過好犀利，你哋查到嗰啲人啊，真係幾個 million 啊！Forgot I can't remember exactly how many million years ago they managed to get a fossil of the Neanderthal。不過我睇人睇講，佢嗰啲 DNA 嘅，佢哋攞到呢個 Neanderthal 上冇，初嚟睇嗰個人咧，你以為呢個人知嘅死人，唔係啊，都死咗好耐㗎。好耐喺個雪山嗰時，喺雪山就係雪山下保留嘅人，為咗嗰雪山個爆咗個人跌咗上嚟睇到個人嗰時，再嘅 DNA 睇邊個係嘅親戚，檢查咯，檢查到有好多成100個人去 volunteer 啦，呢個大學嘅 volunteer 大學呢啲大學咧就抽你睇，嗰啲全部揾到一個係佢嘅親戚嚟嘅。呢個後代嚟嘅，喺英國揾到一個係親戚。嗰個人咧，之前講佢同埋佢有佢嘅 DNA 一樣嘅親戚。落開幾個咩？咁我呢個人揾到佢嘅 root 啊，之前講揾到佢嘅根啊，3.5 million 即係全世界上啊，呢個 root 揾到呢個人咧係自來嘅。呢個人當時變咗 celebrity， 唔知 either National Geographic or Discovery，either one of these two。我同你講啊，我日一起身 CNN Bloomberg， 唔係 CNN 咧，咩嗰啲啊 Bloomberg， 唔係 Bloomberg 咧 CNBC 以前，我係睇呢兩個。我放工咧睇到好夜嘅。一放工睇戲咧，又唔係呢個 National Geographic 咧，就 Discovery， 好多嘢。全世界呢個事呢兩個咪將 National Geographic 就係咁樣，我喺睇嗰啲，好奇怪。今日呢度有一個人喺人間揾到佢嘅根係幾個 million years 嘅，過幾百萬、幾千萬咩 million？千萬呢啲係100萬，100萬，100萬或者好似幾百萬頭一個，佢當時變咗 celebrity， 佢啲人同佢影我話佢係呢個嘅親戚嚟影呢嘅。你講你嘅感覺係點樣啊？你揾到你嘅根係我，全世界呢個根係知來嘅。不過我冇留意嗰啲名啦，嗰個人咩名咩。不過我知道講呢個揾到佢嘅根，知來嘅根。